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我會同大家主要講解下有關於耳石移位嘅症狀啦，同埋我哋自己點樣判斷自己係咪有耳石移位呢個問題咧？嗱，如果講緊耳石移位就係講緊我哋內耳入邊咧，我哋耳仔有分外耳、中耳、內耳。內耳即係 inner ear， 內耳入邊咧，我哋有耳石咧，我哋由中間正常嘅位置咧脫落入去我哋個耳管入邊嘅。咁然後啦，我哋出現嘅症狀咧，好多時都會包括瞓覺嘅時候咧，我哋轉左轉右嘅時候咧，會覺得有暈嘅感覺啦，而且嗰個暈咧好似係天旋地轉咁樣嘅，你要合埋眼，唔准喐咁樣，咁啊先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好啦，下一樣嘢咧就係講緊第二個症狀，除咗轉身之外咧，就係上落床嗰下啦。我哋上床落床嗰下咧，逢親個頭喐嘅時候咧，都覺得哇好暈好暈好暈咁樣，而且呢個感覺都係天旋地轉嘅，而且呢個暈咧大約可能暈大約30秒至45秒左右咧，咁佢就會慢慢散啦。OK， 好啦，咁但係咧 very interesting， 我哋好有趣嘅係咧，耳石移位我哋叫坐低啦，甚至我哋行路企起身咧，通常都冇乜問題嘅。最大問題咧都係我哋瞓落去嗰下。如果耳石移位比較嚴重啲嘅話咧，就會左右轉頭啦，甚至惡高耷低頭咧，逢親我哋講緊 head position， 頭部喐動轉動嘅位置有喐動嘅話咧，亦都會有機會誘發到嗰種天旋地轉嘅感覺。好啦，我哋以上所講咧，全部都我哋講 symptoms， 即係我哋所講主觀嘅症狀。如果我哋好客觀譬如見到我物理治療師要幫你去檢查有冇耳石移位嘅話咧，咁我哋可以有兩個客觀嘅測試。第一個包括我哋叫 Dix-Hallpike test，OK， 即係將個頭向後往後瞓落去 ，OK， 咁我哋可以觀察到病人眼球轉動嘅方向啦、轉動嘅頻率、轉動嘅時間，繼而我哋去判斷究竟耳石咧移位去到邊一個方向。好啦，咁除咗呢個 test 之外咧，我哋有第二個測試，我哋叫 Supine Roll test。咁我哋就係另外一個方向去測試其他耳石移位嘅方向，得唔得？咁我哋就係憑咧以上唔同嘅測試咧，我哋去觀察病人眼球轉動嘅方向轉動嗰個時間咁繼而我哋判斷咧佢耳石移位嘅性質係乜嘢？因為咧如果好簡單喺度概括咧，耳石移位咧都有兩種唔同嘅性質嘅。第一種性質咧就係話我哋個耳石咧喺我哋個耳管入邊咧漂浮嘅，得唔得？第二個性質咧就係講緊我哋耳石咧去到黐住咗我哋個感應器官，所以一個叫漂浮嘅性質。第二個我哋叫黐住嘅性質，得唔得？咁當然咧，呢兩個性質有相對應嘅英文書面學名，咁我哋中文純粹好簡單咁樣解釋，用廣東話解釋啫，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如果出現以上，我哋真係判斷到自己有耳石移位嘅話咧，咁所以咧，我哋處理個問題就好簡單啦。我哋只要做到相對應嘅耳石復位嘅手法咧，我哋就可以解決到耳石移位呢個問題啦，得唔得？好啦，好多人都會問究竟耳石移位要做幾多次先可以我哋叫復到位咧？如果係簡單嘅情況，即係話輕微至中等嘅耳石移位嘅話，通常大約接受1至2次治療咧，個耳石移位嘅問題咧就可以解決到噶啦。OK， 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哋可能咧我哋個耳石我哋叫脫落去到唔同方向嘅半規管、唔同方向嘅耳管入邊，咁所以咧有機會係需要大約4至6次治療。即係相對上比較長少少時間咧，我哋逐條耳管咧去幫大家處理做個復位嘅方法，好冇？好啦，咁如果咧你都係有受到耳石移位嘅影響嘅情況之下咧，歡迎你哋都喺下邊留言啦，或者我哋可以我哋叫同你嘅物理治療師查詢。如果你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